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Summer Sport 嘅頻道。喂，咁咧最近小弟咧練咗隻嘢，就係呢隻啦，亂斬啊！咁你見到我呢度咧練到咁啊，即係經過努力啦，咁啊練到滿記啦，咁啊喺度咧亦都食咗個滿咗嘅心雲啦，嗰啲血雲啦 ，OK， 3000血嘅血雲啦，咁啊同埋一個嘅記雲啦，咁其實咧拍完片咧，其實都想介紹下啦，同埋講解下大家點解我會練呢隻嘢啦。咁點解要係亂斬咧嚇？咁即係如果你問我啦，咁出咗亂斬之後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用亂斬嗰個價值咧，我覺得仲高過所羅門嗰隻72柱嘅暗魔神啦。咁我自己咧點解會有咁樣嘅即係方向去諗咧？咁攻守類型嚟講咧，暫時3隻啦。咁隊長就係有呢個暗魔啦，亦都有呢一個 PP 嗰隻啦。咁咧而最新咧就係呢隻亂斬啦。咁咧3隻裏邊咧係得亂斬咧一隻咧先至係律師發動嘅啫。咁所以咧我就練咗啦。咁亦都啦，經我去試用啦，咁同埋喺個實測嘅過程之中咧，我發覺個價值高，嗰個價值感係十分之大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喺我哋戰鬥上面嚟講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律師發動嘅嗰個發動個條件咧，係會容易好多，亦都佔優好多嘅。咁呢度咧亦都試俾大家睇啦。其實咧吸血嘅效果咧係可以疊加呢樣嘢咧，就係咧律師 combo 好處啦。你見到啦，木巨人一個活血量咧係明顯咧比呢個光師同埋海格力斯會多咗啦。因為頭先咧木巨人咧係打咗2咩敵人啦，所以即係7%加7%咧就變相咧其實吸嗰個 percent 係多咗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優勢。咁呢樣嘢咧就係暗魔啦難做到嘅嘢啦。暗魔咧要7絲，即係話咧其實變相咧，因為7絲除咗3隻合擊之外，咁當然咧其實可以2隻合擊啦。但係如果要一隻係7星跳到多一個 combo 的話，咁所以其實喺個發動上嚟講咧，基本上咧其實如果你用亂斬咧係可以長時間咧都 keep 住係發動到賠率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係差唔多每一 round 都可以吸到佢，除非我係草技的話。咁只要咧，我哋用2隻奇寵去合擊打到敵人嚟講咧，咁其實我哋就已經可以發動到個賠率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自己睇得上亂斬嘅好處。咁當然啦，個主動技上面梗係冇咁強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你話以一隻咧繼承打到就拆到滿嘅奇寵嚟講咧，嗱你見唔見啊？啱啱木巨人咧回咗1000幾血，1000血係啦。咁咧嚟講啦，咁當然佢隊長嘅賠率亦都冇咁高啦。咁但係其實絕對唔差嘅。以即係嚟講咧，其實新水限咧都係3.5倍啫嘛。咁呢一隻亂斬咧，其實達到3.6倍咧，其實仲稍為仲勁，我覺得啊。咁亦都即係因為容易發動嘅關係啦，咁變相咧其實我哋嗰個穩定性咧會更加高。咁呢個咧就係大家可以留意到嘅地方啦。咁吸血咧基本上咧係受呢個主動技，總之係最終打出嚟嘅傷害，即係我哋嘅主動技可以增傷，例如加防加爆擊啊，加攻擊力啊，亦都可以幫助吸血個效果去提升嘅。另外咧就係咧屬性影響嘅傷害咧，都會影響咗嗰個吸血量。咁即係我哋黑屬嘅話咧，係會吸得多啲嘅打埋去。被黑屬嘅話咧，咁相對就會吸得少咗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都想試下啦。咁即係我用亂斬，我覺得嗰個優勢同個好處啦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都呢隻隊嘢都好易打啦。咁以一個3.6倍咧，加咗2倍攻，再加爆擊打埋嘅情況之下咧，咁你見到咧，基本上咧打出嘅傷害一啲都唔弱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攻守類嘅特點啦。咁基本上攻守類咧係有好多種組法嘅。咁睇下會唔會往後再有機會咧打啲關卡上面咧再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咁今日咧呢段影片嘅想講嘅嘢就係咁多啦。咁我哋睇下下一段影片嘅時間再見啦。今日嘅時間係咁多，拜拜。